港人行大運，肯定係深圳大運天地啦！呢度將公園、動物園同演唱會現場打包塞入咗商場入邊，一站式搞掂所有嘅需求，節目多到你揀到手軟啊！入到嚟，潮牌店同特色美食加埋有100幾十間，仲有好多特色嘅鋪頭等你發現。呢間奇羅馬術一定要試下，2000幾方嘅場地夠闊啦，仲有8位中馬協星級教練隨時等你，小朋友都可以享受專業指導，體驗感真係好正。仲有呢間 Melon 呢度將遊樂、美育同科技完美融合，0到12歲嘅小朋友都可以盡情咁玩啊！呢間巧巧喵帶埋小朋友一齊擼貓，睇下啲小動物幾可愛幾得意。隔離就係大運中心體育館，嚟睇演唱會或者體育賽事，完全可以喺商圈入邊食完玩完再舒舒服服入場。深圳嘅文藝勝地大芬油畫村沒有之一啊！村入邊隨處可見嘅油畫體驗店，帶小朋友嚟嘅話呢，使幾廿蚊就可以體驗到1對1嘅指導。週末深圳親子遊點可以少咗龍崗兒童公園啊？10個免費無動力項目，20幾個收費項目呢，玩到夠啦！仲有4大場館撐場啊！想去麗江古城唔使走到雲南咁遠啦，嚟深圳金坑古鎮，日頭似夢華錄同款水墨畫，到咗夜晚你就秒變長安12時辰入邊嘅不夜城。由香港旺角油麻地、尖沙咀中港城、觀塘 APN、鑽石山、沙田希爾頓、永東巴士站點上車，經蓮塘口岸30分鐘就到大運天地啦！快啲約埋你啲親朋戚友一齊過嚟打卡啦！